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又嚟到我哋今個星期嘅 Odoo Webinar 啦。咁今日又係我去同大家去分享關於partnership 嘅嘢啦。咁今次個 topic 有少少唔同嘅。咁我哋因為咧，其實而家喺市面上都幾多唔同嘅公司啦，即係仲係用緊啲舊型嘅 ERP 系統啦。咁legacy ERP 可能係 on-prem 啊，咁好多嘢都未必係 on cloud，可能一定要翻到公司先可以用到啊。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啦。咁而家我哋都好多客係想開始轉做 cloud base 嘅 system 啊 ERP 啊，所以今日咧我都會同大家去做翻啲 comparison between legacy ERP 同埋啲 cloud base 嘅 ERP 啦，咁同埋睇下 Odoo 係一個咩嘅 solution 可以協助到在座各位想做 Odoo partnership 嘅各位去 sell Odoo 呢個 license 或者係 provide 呢個 solutions 俾你啲客人啦。好，咁喺講解呢一個 topic 之前啦，同大家介紹一下我自己先。咁我係 Andrew 啦，咁我係負責香港同埋澳門區嘅合作伙伴嘅招聘嘅。咁我哋都會邀請好多唔同嘅 partner 會去 resell 我哋 Odoo 嘅 license 啦，而得到相對嘅 additional revenue 啦，同埋一個好好嘅 product 俾你哋去 support 你啲客人去 operate 佢哋嘅 business 咁樣噶啦。好，咁今日嘅 agenda，你預計我哋會盡量喺半個鐘左右嘅時間啦，咁就會完成成個 webinar 噶啦。咁個 topic 我圍繞住係而家個 ERP 嘅趨勢啦，個 forecast 會係點樣啦？點解公司會開始去 replace 啲 legacy 嘅 ERP 系統咧？咁之後我哋會講多少少關於 Odoo 嘅 partnership 嘅Odoo partnership 會係點樣啦，跟住個 revenue models 啦，同埋有啲咩嘅公司會係我哋嘅 partner 咧？你哋又可唔可以將我成為我哋嘅 partner 咧？都會係今日嘅 agenda 會去包含晒㗎啦。咁最後睇下大家有冇啲咩問題啦，咁可以係直接喺個 webinar 做翻個 Q&A。咁但係如果話暫時未有嘅，我哋之後可以直接聯絡我，同大家去分享啦。好，咁講下而家嘅 ERP market 嘅趨勢先啦。咁其實喺網上都有好多唔同嘅 report 係講緊一個 ERP 嘅趨勢啦。咁你會見到其實喺 cloud base 嘅 ERP 咧，喺每年都有10幾至20幾個 percent 嘅增長嘅，based on 唔同嘅 report。呢個咧我已經係比較攞啲比較保守嘅 numbers 咧，同大家分享啦。咁由以前2024年，其實我可以話2020年到而家啦，每年都有10幾個 percent 嘅增長，不論係個 revenue 啦，或者係個 users count 裏邊嘅。咁但係咧，你要留意啦，就係 legacy 嘅 ERP 系統啊，而家嘅 growth 其實都係 keep 住2%。咁其實真係爭好遠喎，呢個 numbers。你諗下，你可能隔咗5年嘅話，其實就爭幾十或者100% 嘅 percentage 嘅 growth 㗎咯。咁喺呢樣嘢，大家可能要留意啦。咁我相信大家都好清楚。而家所有 business 好多嘢都可以係 remote 啦，甚至乎你個 business 雖然係 on-site 嘅，咁但係你都想喺唔同嘅地方可以 manage 咗你公司嘅。咁所以其實都有好多原因點解cloud-based ERP 係會領先咁多嘅。咁你會見到其實如果係 cloud-based 而家佔成個市場嘅佔比率係有70至80% of the entire ERP 系統。OK， 好啦，咁講到關於 ERP 系統啦，啱啱我哋其實成個 Odoo 啦，而家大概有28個 million 嘅 users 喺全世界嘅。咁但係你要 back to 2020年嘅時候，其實我哋都係大概7個 million 嘅啫。你諗下啦，喺6-7年咁短嘅時間，我哋係增長咗差唔多7、4、28 4倍嘅4倍嘅 users 個數字喎。咁based on 啱啱我所講每年增20%，其實唔止咯。喺 Odoo 嘅世界，可能係增到25%、30%，甚至乎每年增咗更多。咁你會見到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 reason，點解會咁多人會用 Odoo 去 run 佢哋嘅 business。我轉頭都會分享多少少嘅。
OK，咁at the same time 都同大家介紹下啦。咁其實我哋 Odoo 係一個比利時嘅公司嚟嘅，咁佢全世界都有 presence 啦。咁有21個 office 喺唔同嘅國家裏邊。咁有21,000個唔同嘅 partner 啦，都係 support 緊 global 去 expand 我哋嘅 Odoo business 嘅。咁呢啲 partner 都係我去邀請啦，去一齊合作去做呢個生意㗎。咁香港咧其實嘅presence 啦，咁主要係成個 Asia Pacific headquarter 嚟嘅，所以我哋都有大概400零個同事啦，位置於西營盤嘅。咁如果你可能有客人啊，或者你都想去參觀我哋嘅 office 嘅時候，歡迎隨時聯絡我，咁我可以同你約翻個時間去做翻個 visit。咁我哋啱啱所講，我哋係 serve 緊成個成個亞洲區啦。咁其實我哋都 serve 緊台灣啊、內地啊、澳門啊、日本啊、韓國啊、泰國、菲律賓啊、越南啊，唔同嘅東南亞嘅國家啦，我哋都 serve 緊嘅。所以如果咁啱你哋嘅 business 唔係單止 run 喺香港嘅時候，我哋都可以 support 到你。好啦，咁講而香港嘅users count 啦，其實又去到2025年上年年尾啊，其實有大概7,000零8,000個 users 啦。咁啱啱去到我今日都再 check 咗，咁而家我哋去到15000多少少，而家暫時個 numbers 係去到，所以都喺 within 呢半年都有增多咗2000幾個 users。咁雖然都係萬幾個 users，好似numbers 又唔係真係好多，講真，所以咧我哋覺得香港仲有好大個 potential 去 grow 我哋個 business 啦，所以我都點解會喺度想邀請更多個 Odoo 嘅 partner 去 expand 我哋個 business 啦。好，而我哋香港用緊我哋嘅 system 嘅公司就係咁多啦。我唔講太多啦，因為我都想翻去我哋關於 legacy 同 ERP 嘅 comparison。好啦，咁點解會有咁多公司開始想轉佢哋嘅 legacy system 咧？咁其實有幾個原因嘅。喺呢度我哋都會同大家去講晒噶啦。首先就係個 capital model 啦，即係佢哋開頭要 invest 嘅。可能係嘅錢啊、時間啊，好多嘢都係有唔同嘅。首先係 legacy 嘅 system，你要有 manage 嘅 server 啦，你要揾 IT 公司幫你 set server，咁 set server 已經要時間啦，跟住幫你去 base on 你嘅 requirement，再去 customize 你需要嘅 operation 嘅 workflow 要時間啦。跟住喺唔同嘅 legacy ERP 系統裏邊，其實都複雜嘅，咁所以係以 IT 公司嚟講，我相信大家做開 legacy 嘅都知道，閒閒地都要1-2年時間去 manage 一個大型嘅 ERP 啦。所以呢個 capex 裏邊咧，除咗係時間之外，其實你會用到除咗用錢之外，你會用到好多時間去 manage 呢件事啦。咁當然錢係最大咧，因為 server 其實都唔平噶嘛，跟住你可能買一個 ERP 都唔平噶嘛，閒閒地都可能接近100萬嘅價錢先可以 manage 到一個正常嘅 ERP 系統。咁但係咧，如果你話用 cloud-based 嘅 ERP 嘅話咧，以 Odoo 嚟講啦，如果你淨係買一個 license 嘅話，其實都係200零蚊港紙一個月，一年都係2400蚊港紙。咁你已經可以有一個 access 去我哋嘅 ERP。咁但係當然啦，咁大部分客人都未必會 end users 未必會直接識自己去 implement 啦。咁我哋所以需要我哋啲 IT partner 去 support。啲 end users 啲老細們去裝呢個 system 啦，睇下嗰個，因為 Odoo 其實已經有好多 standard function 啦，做可以唔需要 customize，都已經可以 support 到大部分客人嘅 requirement。就算要 customize，我哋都有唔同嘅 tools 去 support。咁而呢一樣嘢咧，就個價錢可能係由幾萬蚊底即係起，去到幾十萬咁樣 ，based on 嗰個。based on 係你嗰個規模有幾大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其實你淨係諗 capex 同 opex 已經爭好遠，同埋你可以 based on 你可能嗰間公司開頭唔係話真係太多人用 Odoo 嘅時候，咁你可能買幾個 license 先咯。但係 in the future，可能你間公司5年後已經有幾百個同事咯，咁到時你先再 expand，咁呢個都係一個用cloud base 嘅好處啦。除此之外啦，咁就係 legacy 嘅 implementation time 相對地都會比 cloud base 會長啦。啱啱所講啦 ，legacy 可能要1-2年嘅時間啦，而 SaaS base 咧可能快極咧1-2個月都已經做到㗎啦。Especially 有啲客可能佢本身已經有好多 product 嘅 database 已經 import 咗入去，咁成個 implementation 咧
within 一個月搞掂咗。OK， 咁VPN 啦，咁sorry，I mean accessibility 啦，喺 legacy 嗰方面，如果你裝嘅 server 嘅話，可能你要搞好多唔同嘅 network 啦，令到佢可以 access 到係唔同嘅地方可以 access 啦。咁但係呢筆係錢啦，但係 Odoo 嘅話，其實我哋 on cloud 嘅時候，你隨時隨地都可以係任何地方做manage 你嘅 business 啦，唔需要去做任何嘅 set up 啦，咁非常之方便，甚至乎你可能係用緊手機你 anywhere 都可以 access 到你成個 Odoo 嘅 database 嘅。除此之外就係 legacy system 最大嘅問題就係如果因為而家technology 真係進步得太快 ，especially 有 AI， 有好多唔同嘅 function，legacy 未必真係追得上。就算可以追得上，你每年要 IT 公司幫你做 upgrade， 你諗下時間要搞幾耐？你會唔會又要用多幾廿萬去幫你做呢幾 upgrade 咧？咁但係 Odoo 嘅好處咧，就係每年我哋都會有我哋嘅 upgrade， 就好似 iOS 咁啦。每年都有一個大型 upgrade， 我哋 Odoo 都有大型 upgrade 嘅。咁以前係 Odoo 16、17、18，而家係 Odoo 19啦。同埋嚟緊咧喺9月，我哋都有我哋嘅 Business Show， 唔係 Business Show， 係 OXP 啦，係我哋 Odoo Experience 嘅 event 喺我哋比利時嗰邊搞啦。咁一個發佈會去講關於 Odoo 20嘅，咁 which is 係9月尾啦。如果大家可能間公司都係一個大型 IT 公司，係做埋外國歐洲嘅，想 join 呢個 event 都可以同我講，我可以同你去 arrange 可能喺嗰邊擺 booth 或者係去 join 個 event 去了解更多、認識更多唔同嘅 partner， 點樣做 Odoo 可以做得更好。好啦，咁之後我就會逐一去再同大家去講多少少嘅。OK， 咁點解我哋香港我會建議大家用多啲 cloud？ 因為其實香港大部分嘅公司都係 SME 啦，98% 嘅 business 係 SME， 佢哋係咪真係有咁大嘅 budget 1 mil 2 mil 去搞一個 legacy 嘅 ERP 咧？咁呢一方面我相信大家都有個答案喺度㗎啦。咁所以我都會講到一個 cloud 嘅 ERP 係一個好適合你哋去 support 去客人去裝嘅一個系統啦，而啱啱所講嘅 Capex 同埋 Opex 都唔講太多，我相信大家都好了解㗎啦。好，咁講起關於 cloud 嘅 ERP， 咁當然要講翻 Odoo 啦。我哋嘅 pricing 啱啱所講啦，我哋啱啱所講嘅200零蚊一個月，其實已經係一個 custom 貴少少嘅 pricing 嚟㗎啦。咁佢兩者有啲咩分別咧？就係 standard 嘅呢個價錢咧，就係已經可以用得晒我哋 Odoo 所有唔同嘅 modules。咁有啲咩 modules 我轉頭會講。咁但係你一個價錢已經用得晒㗎啦。OK， 咁但係咧，呢啲係罐頭嘅 function， 你唔可以做任何嘅 customization， 同埋一定要 on cloud base。咁有啲客人啦，可能佢即係大公司，佢未必淨係想 on cloud， 或者係 on cloud 完又想將啲 database back up 落去自己 on prem。咁呢啲咁嘅 case 可以用 custom 呢個價錢啦，甚至乎可能真係你本身嘅客人係做政府嘢，佢真係唔想上運嘅時候，我哋都有呢個 flexibility 啦，去將個 system 裝喺 on premises， 或者係佢哋本身原有個 cloud， 或者可能咁啱內地嘅 market 嘅，佢哋本身用緊阿里巴巴，佢哋想將個 system 裝落去都可以，但係一定要用翻 custom 呢個價錢啦。咁除此之外啦 ，Odoo 我哋雖然有我哋 standard function 啦，但係其實我哋 based on standard function， 好多 partner 都會 based on 我哋依個 function add on 啲 function 落去啦，可能自己去 cut 啦，或者喺build up 啲 more function 啦，甚至乎做 integration 啦，咁都需要用到 custom 呢個價錢，或者係一個 user 裏邊 handle 唔同公司，但係佢哋都係用一個 database， 咁我哋都做到，咁 which is custom price 都可以滿足到㗎啦。好，咁啱啱我所講啦，我哋 Odoo 啱啱嗰兩個 pricing 其實用得晒所有用得晒所有 modules， 而 modules 我哋都有林林總總都有去到70-80個，咁但係最 main 咧都係你而家喺個monitor 會見到嘅嘢，就係你個 sales app 啦，可能係 handle CRM 嘅 pipeline、sales pipeline、subscription 做 POS、website 可能喺裏邊可以直接起 website 啦，做 e-commerce 啦，喺個 website 裏邊做 appointment booking 做 e-learning 或者係 ticketing 嘅 system 可以做到啦。咁 operation 不論係你要訂貨、採購、做 project、timesheet。咁呢啲我哋可以 handle 到啦。HR 不論係請人啦，HR employee management 啦，請假啦，appraisal 啦，referral 啦，payroll 呢啲我哋都做到啊。
咁啊，甚至乎係可能你做外國嘅，即係可能內地啊或者東南亞好多做廠嘅，我哋 manufacturing 都會 support 晒啦，marketing 嘅 app 啦，咁啊 email marketing 啊、SMS marketing 啊、social media marketing handling 啊，我哋都會做到啦。同埋最緊要就係啱啱裏邊會 handle 到錢銀嘅嘢咧，全部都會 direct 去到我哋 accounting platform 裏邊去 manage 到晒，可以出單啊、做 reconciliation 啊、報 expenses 啊、e-signature 啊，呢啲都做到嘅。OK， 所以我哋係一個好廣闊嘅一個 solutions 啦，可以 support 到唔同嘅客人。而啱啱我所講嘅兩個價錢已經 cover 晒呢啲所有嘅 solution 嘅啦。OK， 咁有你哋 partner 要做嘅咧，就係幫客去 implement， 去做 training， 甚至乎係佢哋之後嘅 support 咁樣。咁我之後都會講多少少個 partnership 嘅形式係點樣啊？好，咁啊，啱啱都講過㗎啦。咁我哋嚟緊9月24至26啦，喺 Belgium 就會我哋 OXP 啦。我哋強烈建議大家，如果真係有時間都會去啦 ，especially 係想做 partner 嘅你，或者已經係 partner 嘅你，咁有想了解多少少，隨時聯絡我啦。同埋我哋 Odoo 每年都有 upgrade，咁我啱啱我都講過啦。咁啊，每年 upgrade 嘅好處就係會我哋會貼近翻呢個市場 provide 翻啲新嘅 solution 啊、新嘅 function 啊，令到更多嘅客人可以滿足到更好用我哋嘅 system。咁啊 localization 啦，都係一個好好嘅嘢係 for 我哋 partner 啦，因為其實有好多 system 未必做到 localization，especially 我哋係做 global 嘅 localization。咁我哋香港啱啱就做到 payroll 同埋payroll 啦、EMPF 啦咁嘅localization 可以 support 翻，唔需要我哋 partner 去額外再揼呢樣嘢啦。咁呢一樣嘢我哋 keep 住香港都會做唔同嘅 localization 啦，去 support 翻成個 market， 咁啊方便翻 partner 去幫啲客 implement， 唔需要下下都要自己 cust， 我哋都已經可以 support 到你大部分嘅嘢。好啦，咁啊除此之外啦，因為啱啱我哋講咗好多 cust 嘅opportunity 啦，啲客有好多需求，可能真係本身 Odoo 未必 cover 晒嘅時候，你就要幫佢寫曲定揼曲去 cust 成件事。咁但係我哋有個好好嘅 tools 啦，就叫 Odoo Studio。OK， 咁呢個 Odoo Studio 咧，其實就係一個 no-code 嘅 customization tools 啦。你會見就好似 drag and drop 嘅形式啦，就可以做到唔同嘅可能加 field、減 field 或者做啲 AI automation workflow。咁啊，跟住就係可能你要做啲可能 invoicing 嘅 amendment、quotation 嘅 amendment， 呢啲唔同嘅格式嘅 amendment， 簡單嘅 customization， 我哋都可以靠呢個叫做 Studio Tools 去 support 到你。咁就唔需要用咁多時間話我去執我哋個 coding 啦。咁啱啱講到 coding啦，都可能同大家講聲，我哋 Odoo 咧係以 Python 寫嘅。OK， 咁啊 database 係 PostgreSQL。OK， 咁啊，我相信大部分如果話係真係做開 IT partner 嘅，咁都對呢一個唔陌生，都應該有 engineering team 係professionally 係識去 handle 呢啲 coding 噶啦。咁但係好似啱啱所講，唔一定要下下揼曲嘅，可以用到 Studio 就用 Studio， 因為會加快到你哋去 implement 嘅時間好多。OK， 咁啊，除此之外啦，咁我都會講下我哋嘅 hosting 啦。hosting 方面，我哋喺個 SaaS 嗰邊就係用翻即係 standard pricing， 就會用翻我哋嘅 Odoo SaaS 啦。如果個客人要做到 customization， 不論如果你話客人係用 Studio 已經可以處理到佢嘅要求嘅時候咧，咁其實都可以用翻 Odoo SaaS 都已經滿足到噶啦。咁但係真係個客可能佢本身又用緊其他 system 要 integrate with Odoo 嘅時候，或者佢要用寫曲嘅形式去做customization 嘅話咧，就要用到我哋嘅 Odoo SX 啦，就係我哋嘅 PaaS 啦，或者係 self-hosting。咁 self-hosting 啊，不論係 on-prem 啦，或者係可能裝喺其他 cloud， 咁都可以嘅。咁啊喺呢度講多少少關於 Odoo SX 啦，呢個係我哋自己嘅 hosting 嘅 platform 啦。咁啊背後其實我哋係 under Google Cloud 嘅，咁裏邊我哋係 integrate 咗 with GitHub 啦，咁啊方便到你哋嘅partner， 即係個可能 engineering team 啦，喺裏邊直接可以喺裏邊做staging 啊，跟住直接 build 嘅 environment 做 testing 都可以喺 Odoo SX 裏邊去做啦。而且你哋成功 sell 到 Odoo SX 咧，你哋會有 up to 50% 嘅 commission，咁 which is 對 partner 嚟講都好吸引嘅。
好啦，咁啱啱所講啦，咁 implementation time 好緊要啦，而我哋嘅 implementation time 大概2個月至6個月啦，in average。咁當然要 base on 有幾複雜嘅，咁複雜啲嘅可能真係有機會去到1年、半年至1年。咁但係大部分啦，我哋2個月至6個月都可以做到啦。咁快極嘅真係最快1個月內都有試過。OK， 咁legacy implementation 呢啲我都唔多講啦，啱啱都有講過，佢唔單止係嘅時間會長之外啦，同埋都有 risk， 會唔會 legacy 我可能因為揼得太多曲，會有好多 error 咧，會唔會爛尾咧？咁呢啲都係即係對於 partner 嚟講或者對客嚟講都會係擔心嘅嘢，因為你都唔想影響自己聲譽啦，個客都唔想冇咗個 solution 去用，咁又使咗錢。OK， 咁 Odoo implementation 因為大部分 standard 已經 cover 到，你淨係喐少少嘢。咁已經可以滿足到大部分客人嘅要求嘅時候，咁你其實個 risk 就會相對低啦。咁客人對你個忠誠度啦，或者個滿足感啦，咁相對你會高好多。咁可以 in the future 去 refer 會有機會 refer 更多客俾你啦，或者要更多嘅 service from 你。咁呢樣嘢我相信都係在座好多唔同嘅老闆、IT partner 們都會想得到嘅嘢嚟嘅。好啦，咁除此之外啦，我哋啱啱所講，我哋有我哋自己嘅 Odoo SH， 我哋有個 PaaS 嘅 platform 啦。咁其實我哋都係 integrate 咗 with Claude 啦，咁會方便咗可能你啲 engineering team 啦去做啲 customization 嘅寫曲，因為 Claude 我相信大家都知佢係會專寫曲嘅 AI agent 嚟嘅。好，咁除此之外啦，咁其實我哋都有個 Odoo App Store 啦。如果你真係唔想自己揼曲，咁啱有啲客嘅要求 Odoo standard 冇嘅時候，可以嘗試下去我哋 Odoo App Store 裏邊去揾，因為呢度有好多唔同嘅 IT partner 啦。咁其實佢會 base on Odoo 咧去 build 啲新嘅 function 啦，或者新嘅 modules 啦，或者係啲 connector 嘅 ，especially 係啲可能本身啲客用緊 Shopify，但係佢要 manage 好啲佢個 inventory，又要 handle accounting，甚至乎 HR，咁佢用 Odoo 嘅時候，呢度其實已經有個 connector，就唔需要你自己去 build 呢件事咯，會慳翻好多時間啦。咁呢個錢其實就你可以喺個客上邊去收翻，咁去幫你 support 翻你個 revenue 啦。OK， 咁AI 啦，咁啱啱所講，其實 Odoo 都係已經integrate with AI 噶啦，我哋背後係 ChatGPT 或者係 Gemini 啦，咁其實主要都係可能幫你去 generate email 啊、translation 啊，甚至乎大家開 through Odoo 去做 video call 嘅時候，可以幫你 mark notes 啦、做 translation 啦、跟住去做 summarize 啦，甚至乎有啲 AI workflow 啊，或者你啲貨嚟緊有啲咩貨會唔夠啊 ，forecast 到嚟緊呢幾個月邊個 product 會賣得更好啊，咁呢啲都會係 AI 嗰邊會同你去做到更多嘅。好啦，咁flexibility 啦，喺 Odoo 嗰方面，咁其實我哋有唔同嘅 languages 啦，咁因為我哋 serve 緊唔同嘅國家，咁有20幾個 language 我哋 support 到啦。multi devices 就係啱啱所講啦，唔單止電腦可以用到，手機、iPad、平板喺 everywhere， 你 as long as 你 log in 翻你個 account 就可以用到我哋 access 到我哋 Odoo database 啦。同埋啱啱都有講過，就係我哋有 multi company， 一個 users handle 到唔同嘅公司啦，而且我哋係 user friendly， 咁end users 最緊要嘅嘢就係咁樣啦，因為佢哋學嘅時間都會相對地短啲啦，咁會可以快啲上手嘅。OK， 咁講到咁多啦，咁legacy 同可能而家啲 cloud 嘅 ERP 最大嘅分別就係因為我哋大部分 cloud 嘅 ERP 都係 keep 住去 run 緊啦，咁以 Odoo 為例啦，我哋會有 official 嘅 vendor support 去 support 翻個客人啦，或者我哋個 partner 去做呢件事嘅。咁因為其實 Odoo 我哋有個好大嘅 R&D 團隊，咁keep 住每年會 upgrade 啦，每年去或者係唔可以話每年啦，每日啦，其實都會幫你 manage 緊啲 Odoo 嘅，可能有啲 bug face bug fix 啊，因為成日都會有 upgrade 啊嘛，咁有 upgrade 可能有少少 bug 要執啊，有啲咩問題嘅話，其實成個 Odoo 嘅 center function 係唔需要 partner 去理會，Odoo 會幫你去處理晒呢樣嘢，你係減少咗好多你哋嘅頭痛嘅時間嘅。而且身為一個 partner 之後，其實我哋係會有一個 dedicated 嘅 partner manager 啦。你主要聯絡嘅 partner manager 啦，去 support 你嘅 business。不論可能你有客要見啦，甚至乎你可能要出 quotation 嚟傾 discount 啊，跟住一齊去 prepare demo 啊，一齊去諗下有啲咩 strategy 去 build 大你嘅 business 啊，或者係會唔會一齊搞 event 咧？又會唔會一齊去同其他 partner collab 一齊去做一單 case 咧？咁呢啲都好需要 partner manager 啦，而成為我哋 partner，我哋會有個 partner manager 去 support 你做呢件事啦。
而且啱啱我所講，我哋每年都有 upgrade。咁啱你客人真係想 upgrade 嘅時候，如果係 SaaS 嘅，可以撳個掣已經可以 upgrade 啦。如果你係可能係做 cast 咗嘅，咁其實喺 GitHub 嘅時候，你可以喺個 production stage 拉翻一個 duplicate 翻一個staging environment，跟住去自動 upgrade 完你自己去做 testing。咁呢樣嘢其實都方便快捷咗好多嘅。好啦，咁啊講咗咁多啦，咁啊我相信大家都聽到好多關於好 tech 嘅嘢，或者係IT partner 會做到嘅嘢啦。咁其實係咪真係得 tech 公司可以做 partnership 咧？唔係嘅。咁我哋其實有幾個建議啦，咁除咗 IT 公司可以做到，其實 accounting firm 可以做到我哋嘅 partner 啦，business consulting firm 都可以做我哋 partner 啦。因為其實我相信你哋其實好多客人都係要揾你哋對象，要個 accounting system。咁 Odoo 我哋有 accounting 啦，但係 more than accounting 其實我哋有更多唔同嘅 solutions 你可以 provide 到噶嘛，即係可能 HR 啊、sales pipeline 啊、起 website 啊。咁呢啲 service 嘅話，其實你哋都可以去 support 到啦。咁 business consultants 更加啦，因為佢哋要serve 嘅客人可能係唔同嘅 industry 啦。咁但係要 manage 一個好嘅 operation，佢哋都有 system 噶嘛。咁 Odoo 係一個好好嘅平台去幫你做呢件事。雖然可能你哋未必有一條 team 去幫啲客做 implement 嘅 system，咁但係我哋 Odoo 好促進呢個叫做 partner 之間嘅合作。可能你推薦客人啦，咁我哋一齊做完 demo 之後，我哋可能會揾其他嘅 partner 一齊去合作，去幫你個客去 implement 成個系統。咁你就主要去做介紹客嗰個方式啦。咁我哋嘅 IT partner 就會去幫你 implement。咁到時個 revenue 點樣拆，就係睇翻我哋點樣去合作。我哋就做中間人去同你哋去幫你去撮合呢個 business。OK。好，咁講翻我哋嘅 Odoo partnership 先啊。咁我哋 Odoo partnership 咧，主要嘅形式係會係點咧？其實 partner 好簡單嘅啫，主要就係 sell 我哋嘅 Odoo license 啦，幫啲客去 implement Odoo 啦。如果你真係 implement 唔到 Odoo，我哋可以促進揾叫唔同嘅 partner 同你一齊合作去做呢個 implementation 啦。咁如果你真係話自己想學嘅，我哋其實都有唔同嘅 training program 可以 support 到你哋條 team 去學點樣去 implement Odoo 啊，去用 Odoo 啊，咁甚至乎有啲 technical training 都可以 provide 到嘅。OK， 咁Odoo 當然就係我哋嘅主要係 provide product 啦，咁會 keep 住都有新 upgrade，咁幫你做 bug fix 啊，咁呢啲咁嘅 solution。好，咁我哋個 commission 方面啊，咁我哋有兩個位置會有 commission 啦，一就係個 licensing 啦，licensing 會 from 10%至20% based on 唔同嘅 tier 嘅。咁今日唔會講太多 tiering 嘅嘢㗎啦，有啲咩可能我哋之後可以 one on one 去再傾。咁但係我哋 minimal 都去到10% from the commission， 即係可能你個客有100個人用 Odoo license 嘅，咁一個2400，咁就夾埋就24萬，咁可能24000就係你哋 commission 啦。咁implementation 當然係最大啦。咁 implementation 個 part 我哋係完全唔會拆傭嘅，你哋完全收翻客人嘅錢啦。咁如果你唔係做 implementation 嘅，我哋就會同你合作，同啲 partner 合作，去拆翻啲 implementation charge 或者係啲commission 俾翻你。OK， 咁Odoo SH 啦就係我哋嗰個雲啦，咁我哋都有 up to 50% 嘅 commission 會拆翻俾大家。OK， 咁我哋個 business model 好簡單嘅啫，藍色就係我哋每一次 one off 嘅 service fee， 就可能你幫個客做 implementation、customization、integration、training， 呢啲係 one off 嘅價錢啦。咁但係我哋因為 cloud base 咧，我哋係 subscription base 嚟噶嘛，咁客人佢 keep 住去 renew 啦，去可能甚至乎 in the future 去 upgrade 啦，咁其實你都會收翻個 commission 嘅，即係可能你個客而家係買咗10個 license， 咁你有10個 license 嘅 commission， 但係可能5年後，咦佢 upgrade 到200個 license 喎，咁你都會收翻200個 license 嘅 commission 嘅。咁所以呢一個 business model 個好處就係你越多客人嘅話，可能你儲到5年已經有1000個 user 嘅時候，咁其實你可以話係唔使做太多嘢，就已經有一個 passive income 1000個 license 嘅 commission 拆到去俾你喎。咁呢一個我都覺得係一個幾唔錯嘅一個 business model 啦，好似收租咁啦 ，passive income 咁啦，令到你個 business 會 run 得更 smooth 啦。咁你哋最主要 focus 翻去揾客去做更多嘅 business， 咁你呢個 business 就會做得好好噶啦。OK， 咁partner 有邊啲 partner 啱啱講咗就唔多講啦。好，
咁做翻嘅總結啦。咁啊總結就係、而家其實 ERP market 大部分啦，70-80% 都用緊 cloud base 㗎啦。咁個趨勢你都見到會 keep 住喺 cloud 嗰個模式去進行啦。咁所以我都強烈建議可能做開legacy ERP 嘅公司們，或者係你係 self build ERP 去 support 客人嘅時候，可以考慮多一個 business 咯，唔係叫你唔做，因為legacy ERP 真係嗰個銀碼好大。咁但係如果有啲細客，即係可能 SME、SMB，佢可能個 budget 係幾萬或者係10零20萬嘅話，咁其實你 Odoo 都係一個好好嘅 product 可以 support 到呢個客啦。大嘅 business 又做，細嘅 business 又做，而且個 implementation time 又會相對地短好多喎。咁呢樣嘢我都覺得係一個唔錯嘅 solution 去 support 翻去 run 你成個 business 啦。OK， 咁第二咁點解 Odoo 會贏咧？咁其實啱啱所講啦，因為 Odoo 係一個 subscription base， 你可以隨時去加大你嘅 user base， 或者再加大你嘅requirement。咁你嘅用即係以客人上面用嘅錢可以比較 flexible 啲啦，而且我哋會更加快嘅 implementation 啦，又有 free upgrade 啦，又有 AI support 啦，又可以喺唔同嘅手機裏邊去 handle 到，即係除咗電腦都可以喺唔同嘅途徑去 manage 到成個 Odoo。咁呢個都係點解cloud base 嘅 solution 會贏啦，而且我哋 Odoo 一個咁吸引嘅價錢，相對地都喺呢個市場上有非常大嘅優勢啊。咁啊，不論你係做 enterprise 或者做中小企都去 support 到啦。咁最尾就係個 partner growth 啦，我哋有個 partner manager 會去 support 你啦，我哋有 Odoo 嘅 official 幫你去搞 bug fixes 啊，或者 upgrade 啊，有好多嘢你都唔需要再諗，你只要好好 focus 幫你啲客去 implementation， 或者咁啱有啲客有需要你聽到個 support， 你好好做翻你自己嘅本分，咁就已經好好啦。OK， 咁今日嘅 sharing 就差唔多啦。啱啱完全搣到我個 target 就啱啱好半個鐘就解決到，就講就係成個 webinar 啦。咁如果因為今日我都冇講太多關於 partnership 嘅 details 啊，點樣去 join 啊，咁唔同個 tiers 會係點樣啊，有啲咩 support 啊，有啲咩 training 啊，呢啲都未分享嘅，因為我都唔想嘥太多時間講下都講成個幾鐘噶啦。咁所以咧，如果你真係想了解更多點樣成為 partner 去 expand 你哋嘅 business 嘅話咧，咁可以隨時聯絡我啦。咁呢個係我嘅 email 啦，你可以 email 聯絡我啦。咁其實本身有啲我都應該有同唔同你哋有聯絡過，咁你隨時可以 WhatsApp 我啦。咁如果真係冇同我聯絡過嘅話咧，可以喺度 scan 我個 QR code。OK， 咁呢個 QR code 就可以直接 WhatsApp 去聯絡我㗎啦。咁我就可以同你分享更多點樣去用 Odoo 去揾錢啦，或者你有咩問題都可以隨時直接聯絡我啦。